唉，橫風橫雨，好彩揾到個炒飯檔。老細嚟個炒飯，靚仔，我哋準備收攤啦，你去第二檔啦嚇。老細炒埋你哋先收攤啦，怕人多幫幫手，老細呢度附近淨得你呢檔㗎咋。咁啊，咁好啦，老細今晚橫風橫雨你都出攤嘅，咁堅持，你係咪撈咗耐啦？係啊，做咗有7、8年㗎啦，都幾耐啦喎，老細。咁呢個米粉肉炒啦，肉炒幾錢啊？肉炒啊，肉炒就8蚊啩。我見到老細呢度寫住㗎，呢度寫住肉炒12蚊啊。哦係，嗰度有寫住㗎，按嗰個價得啦。老細炒米粉唔係應該先炒肉嘅咩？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忘記咗啊，我重新幫你炒啦嚇。老細，你炒肉唔應該等啲油滾先落嘅咩？仲有你炒個幾嘢就落粉啦，咁啲肉仲未熟啩？哦，咁我幫你兜多幾嘢啦嚇，老細，你兜粉兜咁耐，咁啲粉咪一陣燶味咁啊？咁點搞啊？啊，老細，你炒粉，你問我點炒啊？係咪？靚仔，你等等先，我去廁所，我等陣翻去幫你炒。老細，個爐仲未熄啊！